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y Darker。咁喺最近疫情嘅關係咧，大家應該盡量留喺屋企 #stay home， 唔好出去咧亂咁周圍走。咁就算落街買餸咧，都盡量咧一次過買多幾日嘅份量咧，咁變咗唔使出去啊，你要散播細菌啊，或者咧受到感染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有朋友咧就講個 comment 俾我聽，佢話雖然啊真係喺屋企嘅時間多咗，咁但係咧歸根究底佢哋煮嘢食嘅真係麻麻啦，甚至根本就唔中意煮嘢食。就問我有冇一啲食譜咧，可以一煮咧食多幾餐，甚至食幾日嘅。咁所以我決定喺呢個抗疫嘅時期咧，分享我呢個周打蜆湯嘅食譜，咁變咗你可以煲一大煲咧，咁咧就真係可以食多幾日咯。咁話明一個周打蜆湯，梗係要蜆啦。咁咧今日咧我喺街市嗰邊買咧就有一啲嘅沙白啦。咁因為其實如果你淨係煮個周打蜆湯，想有啲蜆肉嘅味啊，或者細細粒蜆肉咧，咁沙白就夠啦。咁但係如果咧想要啲多啲嘅口感咧，可以買啲大隻啲嘅。咁譬如好似呢啲係番薯蜆啦，咁樣咧變咗你陣間煮完之後佢縮細咗咧，你仍然有一嚿好實在嘅蜆肉可以食㗎。咁我哋首先煮個蜆先啦，咁我哋切少少 shallot 落去啦。好，咁我哋咧開火先，然後咧加少少橄欖油咧落去嗰個煲裡面啦。咁我哋先加咗頭先切嗰啲 shallot 落去啦，嗰啲乾葱碎落去啦。咁因為淨係煮個蜆咧就有啲腥同埋淨係得個蜆味，我哋想加多啲層次咧，所以我哋先咧爆香咗呢啲乾葱頭先。咁啲乾葱咧開始香咧，我哋就倒晒所有蜆落去啦，係咁以兜一兜勻佢啦。咁然後放多少香草，咁我就今日咧會用 thyme 嘅。然後咧我哋落翻少少嘅白酒落去，然之後咧當佢再滾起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冚蓋啦。咁我哋煮到咧所有蜆咧開晒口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當啲蜆煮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準備其他材料啦。咁我哋先切咗個洋葱先啦。咁如果你想個湯甜啲咧，你可以用晒成個洋葱嘅 ，but otherwise 咧你用半個都夠噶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就將呢個紅蘿蔔切埋粒。咁對我嚟講咧，紅蘿蔔其實我哋係點綴下嗰個顏色嘅啫。咁所以我咧切得比較細，同埋我唔會同啲洋葱咁早一早落去啊，因為唔係咧你啲紅蘿蔔粒咧就好快會煮到腍晒噶啦。咁呢一個係正餐咧，咁梗係需要一啲澱粉質啦。咁我哋會加翻啲薯仔落去嘅。咁我哋切到咧大概好似粒骰仔嘅大細咧就啱啱好啦。咁變咗咧你滗起一羹咧就啱啱好可以放到入口啊。太細咧陣間你又驚可能煮溶咗咧，變咗好似個薯蓉湯咁樣噶啦。咁啲薯仔咧切好咗之後咧，就記得擺個水裡面啦，因為咧唔係嘅話佢就會生鏽咧，慢慢變咗啡色噶啦。我哋切完咧就記得擺一兜水裡面。最後咧切埋咧啲蒜頭先。咁煮咗幾分鐘之後咧，啲蜆打翻開晒咧，你就可以將佢倒咗出嚟。記住唔好倒走嗰啲蜆汁喎，因為最後你要倒翻呢啲蜆汁咧落翻嗰個 clam chowder 裏面，佢先係一個 clam chowder，唔會只係一個 chowder 啫。咁另外咧放咗大概5至10分鐘咧，等啲蜆咧 cool down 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慢慢拆翻啲肉出嚟噶啦。首先我哋開火加牛油落個鍋裏面先，然之後就可以加晒啲洋葱碎落去，咁用一個中慢火慢慢煮腍啲洋葱。我哋盡量唔想啲洋葱上色嘅。煮咗一陣之後，可以加埋啲蒜蓉落去煮。大概1分鐘之後，我哋可以加埋啲麵粉落去，撈勻佢，好似變咗一個小小嘅麵團咁樣。之後逐少加啲雞湯落去，唔好貪快一次過加晒啲雞湯落去喎。Otherwise 你裡面就有機會會有一啲麵團啊粉粒咧，仍然留喺個湯嗰度咧，咁就唔靚噶啦。然後我哋加埋啲牛奶，喺呢個時候就可以將啲薯仔隔水加埋落去。中意嘅可以加少少香草，咁我屋企有 thyme咧，我繼續落 thyme啦。煮大概15分鐘左右。15分鐘過後咧，我哋可以加埋嗰啲紅蘿蔔碎，再煮佢大概5分鐘至10分鐘。最後加埋嗰啲蜆汁蜆肉，落埋鹽同胡椒粉調味咧。中意嘅話，最後chop翻一啲 parsley 放喺你呢個湯上面，咁你呢個周打蜆湯咧就完成㗎啦。
咁呢個咧就係我要教大家整嘅周打芡湯啦，係非常之易整嘅。咁咧整一煲咁樣咁大咧，都夠一家4口食2-3日㗎啦。咁啊呢個疫情咧真係唔係講笑，咁所以咧大家最好乖乖地啊呢段時間咧留翻喺屋企。咁希望呢個疫情咧快啲過去咧，我哋一齊共度呢個難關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呢條片啦，咁記得like 啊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啦。未 subscribe 朋友記得 subscribe， 撳埋側邊嗰粒鐘仔咧。咁我一有新片咧，下次咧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咁仲有 like 埋我嘅 Facebook 同埋我嘅 IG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